好，3、2、1，開始緊㗎。係好。每一次咧都係要咁樣坐嚟靜一靜、定一定。咁咧喺電視台嚟計咧就係大家好4、3、2、1咁樣嘅。好，嚟預備。好，大家好，好。大家好。今日冇博士。今日唔係博士，博士唔得閒嚇，博士唔得閒。咁輪到我同阿維維老師同講錢啦，係啦講錢啦。上次就係話我哋講到邊度？我哋講錢。上次我哋講到保險點樣啊，理財啦，你點樣漏財啦，你公司洗手間嘅廁紙你有冇漏薄咗啦？等於牙膏你開多丁丁個口，你又用多好多。係啊！仲有講咩啊？講個導演因為慳錢就買咗個飯盒唔啱食，就變咗嘥錢，係嘛？哇！你錄幾好記性㗎喎，梗係有睇啊你，即係做完節目睇翻嘅咁樣啊。咁通常我哋做導演咧，拍完之後咧，如果尤其是係拍自己添啊，就唔想我再睇嘅，知唔知點解？乜咁㗎？下次好啲啦咁，即係自己過唔到自己個關。即係點解咧？有人講一句説話啊嘛，叫做藝術家咧就永遠都冇最好嘅。睇完之後，下次會好啲㗎啦，今次唔得住啊咁樣。一就諗其實好得㗎啦，但係要求係無限嘅講錢嘅話咧，咁咧就我就突然間諗起一樣嘢咧，好多人話：喂，我好想要錢啊，我好想要錢啊咁樣。又有啲人問我：喂，導演啊，嗰啲坊間嗰啲咩如何一夜致富嗰啲課程又得唔得啊？咁樣好精彩嘅。歸根究底咧，我咧就覺得咧就我哋要睇下究竟成唔成功啊！即係出得街嘅啦，有聲啊嚇。歸根究底咧，個咧係想攞個安全感。我有個錢喺度慢慢搣咁樣。咁原來唔係嘅，錢唔係成嚿會擺到俾你慢慢搣嘅。咩叫財來自有方咧？你係想真係要使嗰個錢嘅時候咧，正經咧，嗰個錢就會嚟嘅。如果唔係你諗住，我想攞個安全感，無憂無慮，幾多財主佬啊？佢真係有嚿錢喺度啊，好憂心。就咁樣啦。嗰陣時我喺印尼做攝影師嘅時候，坐到冇嘢多，真係有錢佬多。其中一個有錢佬多到話：Mr. Richard， 我環遊世界2次㗎啦，我24小時啲錢係咁走落我銀行度嘅。我真係唔知錢唔知點使嘅，咁咧就係我睇佢真係痛苦，嗰痛苦係好悶叫佢要去地方去晒，要買嘅地方買晒，所以成日走嚟我 studio 咧揾我哋傾偈飲咖啡，佢覺得好開心嘅。原來人開心，你頭先所講咩啊？凡人就有凡人嘅煩惱。有錢人有錢人煩惱咁樣。好啦，講到呢度咧，其實咧個個都諗住我有個錢，咁我唔使擔心啦咁好啦。有啲人話：喂，你做咁多年嘢啦，你有冇諗過退休啊？咁樣退休咁我退休金有錢㗎嘛？咁唔係㗎喎，好似我哋呢行咁樣唔退得休㗎喎，一退就真係休㗎喎。點解？尤其是我哋做導演咧，年紀越大咧就越精靈嘅諗嘢。見得多嘛？呢個好肯定，唔係我自己自誇，呢個係必定嘅事嚟嘅。但係亦有啲好多唔同年齡層嘅人咧，都諗住退休嘅喎。你聽下你嗰啲朋友叫咩有幾歲想退休嘅？我有好多年輕一輩嘅朋友年輕喎。年輕一輩嘅朋友。好多都計劃40歲退休㗎啦，或者係50歲就退休㗎啦。咁佢有咁嘅打算咧，呢一啲嘅後生一族咧，係好有打算嘅。佢哋預早咧就做好咗所有嘅計劃嘅。其實呢個世界唔係好多人有為自己嘅退休計劃
高嘅。咁嗱，據我所知咧，因為以香港地啊，小弟啊才疏學淺啦嚇。香港地好多人咧退休嘅原因，因為唔做得啦，身體問題啦，或者年老力衰啦，或者年老色衰啦，眼又朦耳又聾啦，焗住退休，嗰啲唔係叫退休，嗰啲叫冇得撈。係冇錯，所以你有計劃退休嗰一批咧，佢真係好有計劃嘅。佢會計劃佢點樣儲錢，佢會知道佢嘅退休金有幾多，佢會計劃佢嘅使費。嗱，我哋大多數嘅人咧冇諗過一樣嘢咧，就係話，幫我哋而家工作，咁我工作到60或者65歲法定嘅退休年齡啦，咁你有冇諗下？比方你由30蚊，我唔好講20啦，20可能啱啱出嚟，咁啊真係會着重玩多啲嘅。咁但係到30歲咧，個開始成熟嘅年齡啦，咁你有冇諗下？你由30歲工作去到60歲，當你提早退休啦，你做呢30年嘢。呢30年裏邊，你嘅使費，你有冇留翻啲係貨退休嘅咧？抑或你係啱啱好使晒，或者係剩翻少少咧？嗱，呢樣嘢我可以補充一下喎。原來咧人咧，佢使錢咧，一般嚟計咧冇咩計劃嘅，佢只不過一種慣性嚟嘅啫。譬如話，我每一個月，我衣食住行幾多錢？我可能我翻工我出去食飯幾多錢？搭船搭車幾多錢？我買衫褲鞋襪幾多錢？大概係咁上下。佢知道，差唔多咯喎，冇使咯喎，咁點啊？咁當下佢出糧先啦，係嘛？有冇聽人話？哇，出糧嘅鋸扒啊嘛！糧尾嘅車仔麵啊嘛。嗱，呢個都叫做一個有計劃啊！起碼佢知道糧尾佢要車仔麵啦。不過有個日本名喎，叫做長期糧尾。嗰個長期糧尾啊！即係而家啲日光族啊、月光族啊，係啦，冇錯，哇都幾多下嘅喎，日光族、月光族嘅人。係啦，我而家想講嘅就係呢樣嘢。你30歲去到60歲，你賺嘅錢夠你日常生活開支。咁你計下，你60歲之後或者65歲之後你冇工作，你嘅收入仲夠唔夠你嘅開支咧？係咁多年喎，你要有一嚿錢喺度，呢嚿錢要夠你由咩？由60或者65歲使到而家講咩？平均壽命係講緊85歲，夠唔夠25年？你嘅強積金或者你嘅公積金係咪有咁大嚿錢咧？好多人冇諗過呢一樣嘢嘅，所以你嘅錢咧並唔能夠延伸咧，俾你使到去咧80或者85歲。所以咧，好多人咧，我知道咧，佢退咗之後咧，頭嗰2-3年咧，好富貴㗎，好開心㗎。但係2-3年咧，發覺，咦，使得差唔多咯，要揾嘢做咯喎。做咩咧？我夠膽講句，一係你係專家，重操故業。如果你係需要啲又要體力勞動嗰啲咁嘅樣嘢咧，就真係長江後浪推前浪，嗰啲後生仔代替晒㗎啦。咁變咗佢去咩？去做清潔啦，做看更啦，做理貨員都搞唔掂啊！搬抬，唔好講少，60幾歲嘅位嗰啲唔得㗎，搞唔掂。體力唔夠。體力唔夠㗎嚇。咁所以咧話計劃好緊要，但係呢個計劃能唔能夠付諸實行？我有咗計劃啊咁，但係唔係原來個個實行得到嘅喎。我個人有好多計劃，好多夢想嘅，不過唔知有90%搞唔掂。所以我哋首先要明白一樣嘢，人咧知道自己每個月有幾多錢收入嘅，個個都知嘅，每個月有幾錢收入嘅，扣咗個強積金咧，你仲有幾多錢可以使嘅？但係咧，冇人好確定地知道自己啲錢使咗去邊度。呢個係
呢個係嘅，係啊。因為我有錢啊嘛，所以我花錢咧就比較係隨意嘅。嗯。所以你日日都種種子啊，種金錢種子啊你。所以點解即係點解人話窮咧？其實人唔窮嘅，佢只不過係花錢花得太隨意。咁花錢我哋要知係花喺邊度啦。如果大家有聽我講金錢種子咧，就知道起碼亦都留翻啲錢去種金錢種子啊。嗯。係嘛？一個西瓜啊都要咁細粒種子啊，都要30日先至有個西瓜，係咪先？咁你要有幾多嘅金錢種子先至夠你咧？退休嘅時間咧，隨意花咧，咁啊種子我哋就要由而家開始去種啦。咁我哋又唔好講到種子先啦，種子留翻下個課題啦。我哋講下理財啊！我哋第一步你係要揾乜嘢咧？其實你係要揾一啲被動收入嘅。即係我哋而家成日都話有啲人賺錢點啊？躺平嚟賺嘅。瞓喺度啲錢就自然會嚟㗎啦。呢啲係叫一啲咩啊？你有你嘅本事，或者有你嘅能力，有其他嘅收入喺你唔係工作嘅時間，你都仍然有呢個收入嘅。咁好簡單啫，我擺銀行收利息咪得咯。得，銀行幾錢息啊，導演？冇計過，因為硬係唔覺得有㗎。係啦，呢個係一個我哋當然啦，當你乜嘢辦法都冇嘅時間，留一啲錢擺喺銀行收息，都係會有一個增長嘅。咁好過係使咗佢。我哋一定要留翻，記得係一定要留翻少少嘅。咁我做投資啊，買股票啊，買樓收租啊。啱，呢個係一個我唔知係理想定係夢想啊！老實講啊，對我理解咧，退咗一休之後嗰個退休金能夠一筆過買層樓嘅工作咧，係數得出幾多個工種嘅。譬如話我哋政府高官嗰啲就得啦。所以我哋一定要想辦法留一啲錢。頭先導演講得啱嘅，買股票啊，擺銀行啊，呢啲都係一啲用錢賺錢嘅方法。但係買股票有風險喎。冇錯，你就要睇下你自己有冇呢個咁熟悉嘅技巧先。我大把專家，佢話嗱呢隻就唔好買，呢隻就買，睇下我盤滿缽滿，哇！我見到有個個都身光頸靚啊，戴曬金撈啊，到咩咪百家飛利都有啊咁樣，揸靚車啊咁，冚唪唥股票市場賺翻嚟嘅。我哋贊成贊成投資係一個第二類嘅揾錢方法。但係首先我哋做乜嘢之前，我哋要留一啲現金喺手。確保乜嘢咧？確保我哋冇嘢做嘅時間，我哋仲可以生存。問阿仔攞咯，問阿女攞咯。咦？你有冇聽過啃老一族咧？真係未聽過喎，你願聞其詳。而家好多父母，你問佢啲細路乖唔乖啊？都幾乖㗎啦，出嚟做嘢未啊？出晒嚟做緊嘢㗎啦，咁咪幾好咯。咁你個錢罌開始有錢收咯喎。佢話你又唔好諗啦，佢話佢唔問你攞翻啊，你都好好㗎啦。絕對同意啊！就係發生我身上邊啊！佢話佢唔問你攞，佢自己夠使咁咪已經好好。係啊。所以我哋必須要有一啲錢留喺我哋身邊，係放我哋病咗啊，或者冇嘢做啊，或者任何嘅原因啊，嗰段時間零收入，我哋都可以生存到嘅。咁一啲大部分嘅專家都會同你講，你起碼要留6個月嘅生活費，咁你先叫做安心啲。但我話俾你聽，6個月嘅生活費，
你千祈唔好計你啲股票，因為你啲股票係可升可跌嘅。嗯。你又千祈唔好計你啲物業。嗯。因為物業唔一定係租得出去，或者係賣得出去嘅。呢一啲你最好就唔好計啦。但係管理費照收喎，差餉嘅照收喎。係啊，冇錯啦。水電煤唔會放過你嘅喎。冇錯啦，你會發覺就係話隻股票好嘅時間，你可能賣唔出㗎；隻股票唔好嘅時間，你都係賣唔出㗎。因為點解啊？低未夠低㗎，高又未夠高㗎。咁兩樣都唔係放嘅時間，你可能放都放唔出。係嘛？所以我係講，如果你要去投資或者做任何嘅創業，你必須要留6個月生活費喺自己嘅手邊，你先至好去諗你會做一啲嘅乜嘢嘅投資或者係創業。古人有云啦，大富就由天，小富就由儉。咁你如果要拒絕一啲我哋叫咩偽需求，偽需求就係咩？嗰樣嘢你唔一定要買嘅。咁你可以拒絕咗佢，咁你又慳翻啲㗎咯喎。你只係買一啲咩？你必須要嘅東西。嗱，講到買呢個偽需求必須要嘅東西咧，咁啊係發生一啲人嗰個消費行為模式。呢度我要講講，有啲嘢你係唔需要買，但係咧你係礙於情面嘅問題，買咗啲唔等使嘢翻屋企。哎呀，你買咗個導演啊，咁啊你又唔係買唔起啊？一句你唔係買唔起嘅話咧，係我買得起㗎。咁係咪真係佢一句買唔起你就要去買咧？呢樣好實際嘅，啱唔啱啊？咁當然啦，話有啲嘢需要嘅話，好啊，到你需要嗰時，可唔可以平啲啊？係咪有嘢送㗎咁樣樣？呢個世界上咧係一分錢一分貨嘅。冇錯。如果我哋講種種子咧，千祈就唔好講價。點解啊？你講人哋價，人哋就會講你價。係呢個同意嘅咁樣。我記得嗰次上個月我翻去內地，啱啱行過其實前面嗰啲梨啊，哇幾好喎！咩十蚊唔知幾多斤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咁我一個人有冇幾斤先食得晒啊？我揀咗3個，我俾10蚊佢走，佢冇得走。卒之點啊？買晒嗰10蚊佢啊，同我稱夠佢啊！卒之我買晒嗰10蚊咧，佢係稱多咗俾我嘅。冇得走嘛！嗱10蚊，你又稱夠我仲問佢唔使蝕啊嘛？唔使，多謝。但係我睇到佢稱多咗俾我嘅。係啊，所有嘢都係咁啊！你唔講咧，就可能會多；你講咧，就反而可能會少。係啊，咁尤其是咧做生意咧，你變咗 sales 咧，佢咩高達嗰陣時，我做緊廣告嗰陣時候咧，同電視台丟，佢同我講，佢話導演唔好講價，我俾多幾粒 spot 你。喂，呢幾粒 spot 唔攞嚟賣錢嘅，係人情啊！我同住個客講，嗱老細，第二個冇啊，係你嘅啫。佢話見條片拍得好，咁啊送多2隻 spot 俾你，唔使錢嘅。你諗到一粒 spot 幾錢啊？係講緊10幾萬嘅，30秒平均嚟計啊，平均黃金時間係唔止呢個數添。咁所以話嗰啲客聽到平唔平得幾多，但係你送多2個 spot 俾我。喂，我好多人知道咗喎，我生意翻嚟啦，係嘛？咁即係使錢使得出去咧，就點樣去有計劃去令到佢翻嚟，即係同樣你個計劃啦，點樣去儲一筆現金喺度啦。仲有一樣嘢咧，我哋使錢咧，一定要使得咩咧？使得闊佬，對邊個闊佬啊？對自己闊佬。冇錯。錢一定要捨得咩啊？捨得花喺自己身上。係啊，因為點解你唔捨得花喺自己身上啊？你會覺得使咗就冇喎。即係好簡單㗎嘛。頭先就講我哋啦，阿維維老師爭啲上咗2個喂化妝啊，係喎。之前咧
佢唔係即係好幾年前咧，佢唔係咁上鏡，唔係習慣上鏡咧，佢覺得化唔化妝冇咩分別嘅啫。啊！但係我發覺化咗妝之後咧，個人醒神咗好多，朋友多咗好多，生意好咗。但係使付出咩啊？付出咗係啲化妝品嘅錢，同埋一少少時間嘅。呢個就係即係我哋講嘅都係要對自己好，因為你對自己，你唔對自己好，你係覺得乜嘢？你係覺得你使咗就冇啦。嗱，講到呢度咧，阿許冠傑先生有一首歌嘛，先敬羅衣後敬人嘅歌詞。你自己使錢，着得身光頸靚，行出嚟醒醒目目，冇人會話你兜踎嘅。只會話咦，阿維維老師，哇！你今日好醒神喎，有咩財路啊？介紹小弟好喎，係咪啊？嗱，呢隻係計劃啦。呢個係導演嘅計劃。我係想講係內心嘅匱乏。即係 NLP 講你嘅內心貧窮啊，你覺得冇啊？你驚使咗咧就冇咗啊！呢個係好多人嘅習性嚟嘅，驚使咗冇。但係你要記得一樣嘢啊，啲錢係越使越入。係，啲錢係會繼續嚟啦。佢會記得咁佢唱嘅。係啊，因為我哋講寂天菩薩講種種子嘅時間，佢係話你要乜嘢你就俾出去，你俾出去佢就會翻嚟嘅啦嘛。我記得我個成功法則嘅師傅啊，即係吸引力法則。依家坊間好興叫吸引力法則嘅師傅趙志光博士 Dr. Peter Chu， 佢成日教我哋㗎。你喺銀包拎啲錢出嚟，你同啲錢講，大家開開心心出去玩。記得帶多啲兄弟姊妹翻嚟啊！咁又唔係使得好開心咯。佢會帶啲兄弟姊妹翻嚟啊嘛。即刻又問點帶啊？錢吸引力啊嘛，錢咪吸引錢咯，等於我哋個種子法則啫嘛。你種錢就有錢，你使錢啊嘛，啲錢出咗去，帶翻啲錢翻嚟喎。有冇聽過塞翁失馬焉知非福啊？係啊！嗰隻馬係帶咗啲咩啊？嗰匹馬係累到佢個仔係跌斷咗隻腳。但係跌斷咗隻腳，佢唔使去當兵。嗰隻馬又帶咗其他啲馬翻嚟。咁本來失馬，即係你唔見咗啲嘢，你以為係禍，焉知非福咧？佢同你帶咗其他啲馬翻嚟，佢又令到你唔使當兵。你知啦，當兵就九死一生㗎啦。呢個係氹住你去當兵嘅啫。係啊。係實死冇生嘅。咁呢個就係話你一定要使錢，你使出去嘅錢，佢自然會翻嚟嘅。咁你唔使，你會唔會多咗咧？其實你唔會多咗嘅。我唔知有冇啲人有冇啲咁嘅感覺或者發覺或者係試過有錢就會病嘅。有嗰個係我。咁你要使多啲啦，一有錢嗰陣時咧，人哋話喂，一有錢係身痕啊嘛，咁啊要去花費啊嘛。一有錢咧，好啦，唔係我最容易感冒嘅。死啦！一感冒咧就周身痛，邊度都唔去得。做乜鬼嘢咧？好啦，精神奕奕嗰時咧，冇咩錢喺身嘅喎。不過咧就係好奇怪，邊個話要使錢啫？你嚟你就嚟啦，埋單睇數，排隊未輪到我啊，到你。即係試過一次咧，我喺越南咧去見個客，咁啊佢請我食飯，咁諗住去請翻人一餐。你千祈唔好反面嘅，好認真都同佢講。你知唔知坐埋去啊？排隊真係要排啊！我係排第5個有份俾錢。你係絕對唔能夠有，因為有嘅話咧就講我同個老闆反面，因為你係貴賓。真係呢個真係要知規矩嘅。係啊，唔係話，我俾錢就唔得啊！唔得就係唔得㗎啦。點解啊？
喂，我冇咩？我大把錢，我要面。原來呢啲人佢知道佢使錢，佢使得出去，佢更加會揾得多。嗱、就喺咗越南嗰次，我第一次識個老闆啫嘛。佢做點樣使錢法？佢淨係扯我去第二個城市旅遊，喺我身上面使1萬幾銀。機票、酒店，你幫佢賺嘅唔止萬幾銀喎。我冇幫佢賺錢，但係咧佢嘅生意咧係冚冚聲嘅。第度翻嚟咯。講緊幾多億美金翻嚟嘅。呢度係講我哋係講一個回力標啊，即係你掟咗出去之後咧，佢係第二個方面翻嚟揾翻啲嘢嚟。即係等於話種，好似嗰陣時我咪講過上次講過嘅，種種子成塊田，你一定要係每一個角落都落種子啊嘛。咁但係邊度發芽先，冇人知嘅。得個天知嘅啫。係睇你種子種得夠唔夠。冇錯啦，但係種一定要種。你諗下我種一粒等佢生長啊，係唔可能嘅。得㗎，500年後你投胎再投胎翻嚟接收啦。你係咪真係做到人先？咁啊睇你啦，呢個就真係唔知啦。但係我哋今日講呢個就差唔多啦。我哋下次講下點樣儲錢，或者有啲咩辦法。咪住，儲錢。補充一樣嘢。頭先咧，我一直想問你嘅，咁啊講開啲太過精彩嚟。其實你嗰個退休計劃，係一個咩概念咧？我真係唔知㗎喎。我下次就會講你點樣去儲錢。你首先要儲到錢，你先至有其他嘢可以做到。你第一筆最緊要儲錢係咪先？我而家係月光族嚟嘅，我個個月都使剩100蚊嘅，唔好玩啦。都好，仲有100蚊咯。咁係咪啦？我個個月都爭人錢嘅，不過我爭人錢啫，不過我實有使嘅，啲人會俾我嘅。我真係識到呢個人嘅。佢全世界識得佢都爭佢，都係佢債主嚟嘅，但係佢永遠都有錢使嘅。係因為我唔養住你。你唔好死嘅，死咗冇玩嘅大佬。即係我唔養住你，我就可能1蚊都冇係嘛？咁我養住你，我可能都仲有啲歸本嘅希望啊。當然啦，做人咧要積就得，唔能夠咁樣咁自私嘅。冇錯。好啊，咁我哋就下一次講儲錢，好嗎？係啦。好多謝大家。好，拜拜。拜。Like and share。